大家好啊，大家好。我發現有個問題咧，就係我平時同阿大威頭佢哋拍片咧，同一個咪收音咧就好似夠大聲嘅，去到我自己拍片咧，唔知係把聲唔入咪定係點咧。其實我已經帶到好正㗎啦。咁呢日就可能一個人自言自語係細聲啲嘅，咁可能真係細聲咁啊，就唔好意思啦。咁啊，大家咁多位師兄就忍讓下。因為自然講嘢就唔想話好刻意嘅，咁我盡量都提醒自己大聲少少啦。咁但係我諗都大唔到幾多噶啦，冇辦法。咁啊，稍後一陣啊。咁啊，介紹下今日咧。今日其實得三隻錶嘅啫，你見到五隻，其實得三隻啫。呢隻係添頭嚟嘅啫。咁注意下呢隻啦。講一講啦。呢隻其實值得玩嘅，之前介紹過嘅，之前係寄賣。但係我而家好肯定話俾大家聽，呢隻錶而家係我嘅啦。咁點解會變成我嘅？咁就轉頭講啊，轉頭講。咁呢隻咧係一隻咧，你估唔到好貴嘅寶路華康奴啦，啊，仲係石英錶啦，啊，音叉標誌㗎啦。未收購之前㗎啦，呢隻好貴嘅，但我賣得已經係比人哋好貴嘅價錢。簡單啲講，你見到好貴嗰啲咧，賣2000蚊美金嘅。皮底板咧1700幾嘅。咁但係我諗我5折都冇啊。係啊，我5折都冇，因為點解咧？叫我再平啲我就唔得㗎啦，因為賺就一定要賺，咁冇理人哋又賣1萬，我賣1000㗎。咁但係佢係咪值呢個價錢？佢係值呢個價錢。咁但係我又唔係咁好意思去到嗌到咁爆燈嘅價，因為我每一隻錶其實我心入面有一個自己估價嘅。講真一句，我自己心入面有個價錢，呢個其一啦。其二咧，咁當然要參考下同業啦。咁同業賣緊1000嘅，咁我唔通賣100咩？咁同業賣1000嘅，咁我可以賣。我覺得我隻嘢好過佢嘅，我賣到1200都唔頂嘅。我覺得我隻嘢差過佢，或者係同佢一樣嘅，咁我又想賣嘅，我賣到700、800，亦都係一個好合理嘅價錢。咁但係呢隻咧就唔係同業嘅，呢隻係世界上嘅同業啊。咁都要參考㗎。咁人哋賣緊呢個價錢，咁我唔怕留㗎嘛。咁第三樣嘢就呢隻啦，呢隻係一隻海鷗嘅康奴啦。咁啊，大家其實包括我在內啦，我其實覺得海鷗嘅康奴係睇咩196幾啊，1963啊，即係有粒紅星嗰隻咧，啱玩嘅啫。咁嗰隻仲要係最平嘅喎，嗰隻應該如畫國貨，我諗好似賣緊3000幾係咪？我唔知啦。咁但係呢隻嘢咧個公價5000幾，仲要係呢個款入面最平嘅，有啲7000幾添，7000幾更加唔抵買。咁5000幾係普通版，呢隻特別版。咁但係呢個特別版咧，究竟係加分定係減分咧？我真係唔知。係啦，因為佢係鳳凰衛視，咁你不如攞 TVB 啦。咁你講得意錶啦，呢隻我會賣得平嘅，我會賣得平。我諗咗好耐噶啦，定咗一個自己認為平嘅價錢，然之後我再減多2嚿，因為真係點講咧？我覺得整個鳳凰衛視喺度咧，應該係扣分嘅。OK，TVB 都係扣分嗱，講明先。你揾任何一個電視台嘅合作錶，我都覺得係扣分嘅。呢就算係 CNN 啊嗰啲，我都覺得扣分嘅。OK，咁跟住呢隻咧，呢隻唔關事嘅。呢隻係一隻客戶攞翻嚟嘅錶，咁啊好似有啲行得唔好定係點？咁橫掂都係啦，擺喺度測試下啦，唔等一望下啦。咁佢係一個觀眾嚟嘅，客戶嘅錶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掉第咗。咁呢隻錶會留喺我度幾日嘅，係啦。咁我觀察完有問題就搞，冇問題就還翻俾人。咁我而家都未知係點，因為有陣時咧。可以轉頭可以講下嘅石英錶咧，其實咧就得4個輪嘅啫。咁其他嗰啲咧，石英鎮子啊、線路板啊、集成電路啊嗰啲咁嘅嘢，咁會行咧就代表嗰隻嘢冇問題噶啦。咁最多就係嗰4個輪，因為呢啲倉底錶噶嘛。咁以我自己個感覺咧，就唔似立油嘅，即係呢批錶好難立油嘅，因為佢唔係擺咗好耐。唔同我自己個好多倉底嗰啲。擺得超級耐嗰啲啊，我手度都10幾年嗰啲，就真係好難講。咁但係咧，佢有啲咧，譬如話你擺咗粒電池喺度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過啦？你擺咗粒電池喺度，跟住咧，粒
粒電池咧會漏水噶嘛。如果係瑞士電視更加漏啊，所以我成日都提議大家唔好用入瑞士電啊，入日本電。咁日本電咧有陣時佢都會漏少少嘅，咁漏完之後佢因為佢漏得慢，咁佢就會收光咗。咁佢收光咗咧就形成咗一啲咧類似嗱，如果佢不停咁流出嚟，佢就會附蝕埋啲銅啊、鍍金啊，因為線路板入面嗰啲全部都係銅啊、鍍金嗰啲咁嘅線路嚟噶嘛，咁就會腐蝕咗佢，咁就會令到隻錶咧啲線路板壞咗或者點噶啦。咁但係亦都有一個可能咧，就係佢所有都冇腐蝕。你有陣時見到一隻石英錶咧，打開佢咧冇腐蝕，只不過喺粒電池下低咧係有好多氧化一嚿嚿嗰啲類似水垢咁嘅漬咧，嗰啲其實就係氧化液流咗出嚟乾咗嘅漬。咁咧嗰啲咧，因為佢冇機會延伸出去線路板啊，咁所以佢對隻錶做唔成傷害啊。咁但係佢就會留低咗好多你當粉塵咁嘅嘢嘅垃圾喺入邊。咁如果你攞咗出嚟吹得唔乾淨咧，會唔會一兩粒粉塵咧入咗去，即係入咗去嗰啲中間嗰幾個輪嗰度嗰附近啦？咁你可能喐嗰粒粉塵棘一棘咧，咁隻錶咧就會窒噶啦，甚至會唔行嘅。因為石英錶要嘅動力咧比機械錶少好多㗎，佢幾個輪仔嘅咋。少少動力咧佢就行，少少動力佢就唔行噶啦，即係咁嘅意思。咁啊測試下啦，因為呢啲嘢呢啲嘢估計唔到嘅。咁咧我哋就講呢啲錶啦。呢隻嘢咧Uniten Color of Benetton 啦嚇，200蚊自行加購嘅啫。石英錶倉底舊倉底啊，舊倉底嚟㗎。咁啊40mm全原裝呢隻錶咧，其實咧如果某位仁兄聽到咧都見到噶啦，佢其實呢隻錶咧就佢同我議定咗個價錢嚇，因為我之前咧3個錶頭加呢條帶咧，唔知係賣500定600嘅，咁佢議定咗400蚊攞呢隻錶，咁佢親自入嚟睇完之後，其實入嚟睇完之後唔啱咧係冇問題嘅。我成日都話嚟得烏溪沙，我冇要求啊，唔會逼啊，甚至乎你睇完咧，我望下錶，唔好嘥太多時間啊。當然你望下錶隻錶唔適合。咁啱傾咪傾下偈咯，唔啱傾咪告吹咯。好合理噶，冇人話睇完入得嚟睇錶一定要買噶，真係千祈唔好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唔好玩手段。首先咧，佢話隻錶難戴啊，我話你唔習慣啫，佢話難戴，啊。佢難戴嘅意思就話佢一個印要穿呢個位入去 ，OK。一個人戴唔到，我話戴俾你睇啦。我一開始話幫佢戴，佢話你咁唔通我平時戴錶你幫我戴咩？咁我話咁我示範戴一次俾你睇 ，OK。咁佢就唔出聲啦。咁然之後咧就俾咗一個嫌棄嘅表情啦，望住隻錶啊，當然咪望住我啦，望住啲俾我話唔好勉強，即刻拎走，唔好講嘢啦。我唔中意咁嘅 ，OK。因為點解咧？事後睇翻個 feedback 咧，先發現咧好多原來佢個 feedback 咧有好多出咗嚟揸住隻錶再講價，大佬叫得你入烏溪沙，我唔驚你講價，你講價我拎走噶啦，就係咁簡單。點解唔出去交收啫？我唔會嘥時間去交收嘅。總之我同阿超哥都係講嗰句噶啦，講定咗先出去，係啦，出去係驗錶嘅啫，冇其他條件嘅。就係咁樣咯。咁所以咧，我話唔好啦，原本冇入電，俾人呃到入咗電，咁入咗粒電啦，好，咁啊賣咗佢，咁啊200蚊自行加購。咁其實我諗緊咧，原本嗱我寫咗自行加購之後咧，其實調翻轉啦，淨係呢隻，因為呢隻我買得平，你買呢隻你要買呢隻咧就俾200蚊，你買呢兩隻唔好啦，我送俾你啦。呢隻嘢原本就4嚿水嘅 ，OK， 唔要啦。你買，因為呢兩隻貴啊，你真係買呢兩隻我就送俾你，買呢隻我就唔送啦，200蚊 ，OK， 係啦，好啦，咁就講完啦。咁戴一次俾大家睇啦，費事話難戴。其實佢難戴咧就係第一件事，你反咗呢個口先，隻手擺上去，反過嚟，反過嚟，一定係冇你嗰啲鋼帶嗰啲咁容易噶啦。咁但係你擺完之後咧，你就會收呢個位。你要推呢個位，你推到入去得噶啦，推到入去。佢呢度有條線咧，呢度有條繩咧阻住啦，唔好理佢啦。咁你揾到呢嚿嘢，咁你咪抽咯，係咪？你慢慢攝出嚟啦，攝到你一個覺得好嘅位置，
OK， 撳搞掂㗎啦。跟住係啦，我醒起啦，嗰條友仲喺度驗起第二件事啊。佢話翹尾啊，冇啊，你個耳仔擺咗呢度啊，唔該你攝翻入去。係啦，嗱，如果你入嚟睇完錶唔啱咧，我有任何微言咧，就真係我唔啱嘅，即係代表我個人真係柒到冇朋友。係啦，係歡迎入嚟驗錶，跟住唔買嘅，講多次。但係咧就唔好睇完隻錶，跟住話，我驗起邊度，驗起嗰度，跟住要講價諸如此類。啊，仲有一件事，原版嗰隻錶咧，呢度有兩條花痕嘅，我換咗個頭俾佢，換咗一個冇花痕嘅添。但係我賣嗰陣時有花痕嘅，因為呢啲我有啊嘛。係啦，即係你唔好叫我嘥時間就得噶啦，你唔好叫我由入邊又成做一堆功夫，跟住你諗住傾下價錢，係1蚊都唔減噶啦，講真一句。我試過有個阿叉入嚟講價噶，大家都知噶啦，啲阿叉好中意講價噶嘛，拎完就走噶啦，唔講嘢噶啦，講多一句我都等於損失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翻正題。海鷗由平講起啦，老習慣，大家可以上網查翻嘅。雖然揾到嘅資料都唔多嘅，佢同鳳凰衛視咧就係一個聯合版。我好少拍片先得華人嘅，咁呢個咧即係指名道姓華人嘅，咁呢次係真係華咗嘅，冇辦法。但我冇 bad list 佢，我唔介意 bad list 佢，不過下次你再嚟咯，冇問題。我唔從來唔 bad list 人嘅。OK，鳳凰衛視限量版特別版，唔係喎，唔係呢張紙，點解唔寫價錢？我擺咗呢度，我寫錯咗嘢，跟住擺咗呢邊再寫過啦，真係慘啊！罰抄。鳳凰衛視特別版，因為佢係 special edition，係啦，係咪啊？我睇下先，望一望啊，我喺鏡頭睇好過啦，我睇到乜你睇到乜，係啦 ，OK， 咁啊價錢我要1600蚊嘅啫。原本諗住標1800，可能諗到好耐都係唔好啦，1600啦。咁但係你要買呢隻咪俾翻200蚊我咯。咁啊普通版型號係816.345，可以上網睇嘅。實體店咧就賣6800蚊。咁實體店有冇折頭咧？我唔知。我拉翻近少少距離啊，又有少少震啦。咁但係咧網價咧就5440噶啦，呢個緊價嚟噶啦，係啦。咁打折嗰啲啊，或者係叫做特價嗰啲唔講啦，唔知啊，呢啲嘢就咁啊上鏈錶嚟嘅，咁啊 ST-1901啊，呢個寫得衰啲 ST-1901嘅機芯嚟嘅，咁即係其實所有 Chrono 都係咁噶啦，即係7733冇日曆版本嗰啲，或者7734咯，即係就係我之前講嘅國產錶抽俄羅斯機芯，俄羅斯抽華租機芯 ，OK， 本身就係華租嘅。華租即係如果用呢個兩個圈咧，即係以前雕度翻面貓嗰隻機芯 ，OK。咁啊，標徑咧43mm 啦，19.5 cm 嘅碗圍啦，咁啊全原裝。咁我哋睇到面先，跟住睇下成隻錶數一轉，睇下有冇瑕疵。而家仲行緊係咪啊？行緊我唔喐佢啦。我琴晚上個鏈嚟，嗱鳳凰衛視喺呢度啊，佢有個特別嘅標識，咁你寫到呢度啦。玻璃冇花冇成啦嚇，咁樣睇，攞啲光照下佢就知啦。咁啊，其他款就一模一樣嗰啲款嚟嘅，條帶啦，咁啊一定有佩戴痕跡噶啦，多少嘅啫。嗱，海鷗加鳳凰衛視啦，嗱呢啲位最易花啦，所有扣都係啦。咁你自己攞沙膠拉佢啦。你要我幫你搞嘅，我幫你拉2下都得嘅，開聲就得噶啦。唔係嘅我就唔喐噶啦，呢啲冇乜必要喐試用痕跡嚟嘅啫。即係總之我費事你唔開聲，我幫你喐咗，跟住你話你做咩喐我就要呢啲痕，因為有啲客真係唔中意你幫佢磨嘢㗎。我個人都係㗎，我啲撈拎上行講明清楚唔打磨，絕對唔好掂我隻撈。你我換乜就換乜，抹油就抹油，你唔好同我打磨。係啊，我自己識磨，一磨就冇㗎啦，甩皮甩骨㗎啦。我要翻身，我唔識揾專業翻身咩？撈嗰啲唔得㗎。即係行嗰啲啊，佢幫你磨到擰一擰嘅啫嘛。即係雖然大家唔係太多人介意嗰啲即係包膜啊，或者係叫做圓頭耷耳嗰啲咧，但係我係好介意嘅。我介意啲角應該有嘅角度一定要有。係啦，就係咁嘅樣，咁啊上鏈錶嚟嘅啫。我撳咗出嚟啊，撳咗出嚟先啦。
咁咪撳翻入去啦嚇。咁既然上到鏈佢行緊噶嘛，咁我哋就空到啦，行一陣啦，行幾秒啦嚇，我哋睇下哦，原來鳳凰衛視呢度仲有啊。OK， 半透底啦嚇，個個都講過噶啦，即係呢啲網上有介紹，但係你揾唔到英文介紹噶啦，冇啲鬼佬嘅使用嘅分享嘅。你反而1963有嘅，因為1963就係咪就我就話有嗰隻味道咯，即係有嗰隻紅色熱血或者叫做赤紅年代嘅味道。咁有啲人買年代啊嘛，即係等你買蘇聯錶都係買嗰個紅軍 feel 嘅啫，你買面盤嘅啫。OK， 係啦。咁嗱，但係睇實物咧，你就會發現同網上係非常之唔同嘅。其實真係大家講一句咧，大陸錶嘅藍光游絲係真係唔得嘅嚇，講多次。你見到啲藍光游絲唔得嘅，你其實都咩都唔使睇噶啦。你睇如果佢有藍光游絲又唔得嘅，你就知道佢係大陸錶噶啦。未見過一個得，講真嘅。咁呢度咧，佢唔係限量版，如果限量版可以寫為數量。咁呢個10個 ATM 咧，其實認真講一句咧，我就唔建議大家信，即係100米防水咧，我就唔建議大家信，因為點解咧？就唔關係大陸錶嘅事，所有就算瑞士錶、名錶都好咧，你擰螺絲、冚蓋嗰啲咧，我全部都建議你當佢洗手防水得噶啦。新錶都係咁話啊。OK， 我哋停一停錶，睇下歸零，我停咗啦啊。歸零迅速啊，反應好正噶，即係已經好成熟噶啦。抽人抽1年同埋抽10年啦，去到第10年同第1年係爭好遠㗎，講真。講起海鷗呢件事，鳳凰衛視啦同訂錶咧就唔係好出奇嘅。我唔知而家嘅海鷗個入門嘅門檻幾高啦。當年海鷗啱啱出陀飛輪嘅時候，即係可能我講呢句咧，就有啲玩錶玩到超過15年以上嘅朋友，可能就知我邊個，或者知我邊度一員嘅，即係咪好多會員錶嘅？海鷗當時啱啱第一代陀飛輪啱啱推出嘅時候咧，就賣緊2萬幾蚊隻嘅。咁我哋就一班人就同佢訂做咗100隻，每一隻都落 number 可以刻字。嗱，真係好好。嗱，你揾瑞士錶咧，你做唔到呢啲要求嘅。可以刻字啦，我刻咗兩公婆嘅姓啦。隻錶我未用過㗎，我賣咗啦，人人都唔知邊個㗎，因為我兩公婆嘅姓加埋就係我女嘅名，講明啦。咁咧就呢個 cut 唔到就算啦，唔再講。其實唔應該講，會俾人鬧嘅。咁咧就100隻錶就任你揀 number，即係大家排隊揀 number 啦。咁咪01到100啦。咁然之後咧係可以咁嘅，比如話嗰陣時佢海鷗有30個款啦，有呢個款，有呢個款，有呢個款啦。咁我可以揀要呢個面，你重新搞過就唔得嘅。嗱，我要呢個面，呢條帶，呢個殼組合埋一齊係得嘅。咁嗰陣時咧就變相每個人都會有自己選擇咗出嚟嘅隻錶。咁仲要講多句，賣緊2萬幾蚊嗰陣時陀飛輪個價未冧㗎，已經係叫市面最平，同埋中國第一個陀飛輪，因為海鷗做先嘅。咁後期先至出到冇幾耐，先至咩丹東啊、明珠啊嗰啲開始搞緊嘅啫。咁但係嗰隻嘢好平，真係好平，8000幾蚊到手。我哋訂造版都係8000幾蚊到手。咁後期就第二次訂造啦，就係買瑞士224訂啦，訂到一隻芝柏海鷹嗰啲潛水錶款啦。嗰隻就貴啦，就個機芯6000幾定7000幾啊，隻錶萬幾蚊啊。咁所以我成日同大家講唔好睇小ETA 唔外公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哋訂嗰陣時係訂頂級嘅 ETA， 即係雕陀用嘅啲 ETA， 雕陀嘅 ETA 同人哋嘅 ETA 唔同噶，認真講嘅係最 top 嗰隻嚟噶。咁轉頭就會去到講呢隻錶啦嚇，就話俾大家聽點解係唔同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嗰啲8000幾蚊，跟住我留咗2、3年，跟住諗起陀飛輪嘅維修費用好貴喎。我係要整，我都整我隻寶機啦，我都唔整隻海鷗啦。同埋過到保用期咪死咁樣，咁然之後我就賣咗，係啊，全新冇喐過賣咗，咁賺錢嘅喎，全新錶訂錶翻嚟仲可以賺錢，我諗都好少見。咁嗰隻嘢好似賣咗15,000、16,000蚊，唔記得咗萬幾蚊啦，搞到我話哎呀，早知訂多幾隻啦，即係咁樣咯。好，咁啊試埋上手，嗱呢個講古仔時間完啦。
嗱，呢啲就係簡單啲講啊，佢呢個公價咧5000幾蚊咧，你如果喺網度查，你會見到咧有個人買咗嘅，真係買咗嘅，係一個大陸嘅標友。咁留言咧仲好笑，就係好多中國人都覺得我5、6千蚊買隻海鷗把鬼咩？幾千蚊你就唔需要買隻海鷗噶啦，即係咁樣。你有大把選擇，但係原來佢嘅選擇係天梭喎。大家其實有冇諗過咧？4000、5000嗰啲天梭 Cono 咧，唔係完整版嘅 Cono 嚟㗎，嗰啲係膠肉嚟㗎，係 Swatch 集團嗰隻嚟㗎，即係 Swatch 入面用嗰隻㗎，即係膠機芯㗎，唔同㗎。咁而家當然係 Cono 錶，即係尤其7750嗰啲機芯越嚟越平啦，因為攻克咗啊嘛。而家嘅7750仲平過10幾年前嘅7750。我講機芯，二手錶都係 OK。好，咁啊上手好睇啦，靚仔啦。你中意鳳凰衛視就得啦。有個話題可以傾下咯。嗱，人哋海鷗用海鷗，我要隻鳳凰衛視喎，我喺嗰度做啊咁樣，我又唔覺得喺嗰度做點。我係呢個鏗鏘三人行之類啦啊。咁呢個你諗 OK。咁跟住我哋就開翻第二隻，我哋又平去到貴啊嘛。開翻第二隻咧就係寶路華啦，音叉 logo 呢個啦，我唔使讀呢個，成日都讀唔正嘅。咁呢啲錶咧，你上網查啦，查呢個啦。嗱，呢個帝國大廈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咧，呢個其實一早知嘅，不過唔覺得有咩特別嘅啫。寶路華喺帝國大廈唔知20幾樓係個博物館嘅，你係可以約嘅，你係可以預約，跟住上去參觀佢歷代。咁寶路華其實有歷史嘅，即係唔好睇小寶路華，成日都講呢句，唔好見過呢排賣咁多倉底寶路華，跟住就寶路華都係普通嘢嚟嘅啫咁樣，唔好咁樣嚇。因為點解咧？話晒都全世界第一隻真係石英錶喎，大佬。音叉又係佢搞喎，音叉唔係一個好容易嘅技術嚟㗎，音叉唔係咁多人複製到嘅，包括佢自己都複製唔到嘅。你哋有冇諗過音叉淨係嗱？我哋成日都講啲齒輪幾優勢啦。音叉撩住貓須嗰兩個齒輪咧係優勢到啊，咁細粒，唔知係300幾條齒定係幾多㗎，係超麻煩㗎。即係壞咗音叉嘅錶，你自己換零件㗎啦。你唔好諗住整啊！嗰兩條貓須彎少少，你可能仲可以輕輕幫佢挑一挑，但係大彎少少都唔得噶。就算幫人整音叉嗰啲都唔得。所以之前我咪批音叉，壞錶嘅機芯都賣到咯。啲鬼佬都唔知幾中意整音叉。香港就麻煩啦，香港整音叉好貴。如果你俾啲鬼整咧，佢直情好有興趣去醫嘅，因為佢覺得正嘅，有挑戰性嘅。OK， 咁佢未收購前嘅產物係罕有嘅，我唔知佢個產量，亦都查唔到佢個生產年份。認真講，即係原來喺上網查咧，都會發現好多資料你都係查唔到嘅，所以網上並不是萬能嘅。咁但係你可以揾咧，就係你可以揾嚟揾去都係得嗰幾隻嘅啫，即係見到就得嗰幾隻嘅，係啦。查翻呢一紮嘢啦，近啲睇啦，帝國大廈啦嚇，咁咧就36mm 嘅啫，咁但係四方標啊，戴上手好舒服添啊，仲要好貼手啊嘛，19cm 滿圍啦。我見到嗰隻1700幾嗰隻皮帶版嘅，皮帶版即係一條黑色皮帶，跟住呢度有個章，有個金章，係啦，皮帶上高有個金章，所以呢隻係貴價嘢嚟嘅。咁咧佢石英咧，仲要用 Heli Londa， 嗱 Londa 係垃圾嚟嘅，講真，瑞士 Londa 機芯咧一定係衰過 ETA 嘅，但係頂級唔同嚇。Londa 同埋 Heli Londa 咧係兩件事嚟嘅。OK， 咁落得 Heli Londa 咧，嗱呢個7266嚟嘅，大家可以上網查，唔知係嗱石英機芯有轉嗰啲就已經少嘅啦。我轉頭睇，不如我開埋機芯俾你睇下，份機芯靚嘅嚇，有打磨嘅，全原裝啊。咁啊睇樣先，你先至上手，抹一抹個玻璃。哎呀，跌咗乜嘢？我諗住呢條片半個鐘內完，可能都唔得，因為隻雕圖都仲未講。嗱，大家睇下個樣得唔得？靚唔靚仔？條帶仲好少喎，嗱密噶嘛，疏窿喎，你以為佢少一截？唔係啊，疏窿喎，呢個扣圍，嗱兩個扣黐埋一齊 ，OK， 疏窿兩截疏窿，咁呢個兩截疏窿，呢個兩截疏窿，點解呢個一截疏窿咧？就係咁啦，可能改短咗啩。
但係佢就專登玩個疏窿，跟住淋到上身嗰啲全部密晒嘅。OK， 跟住睇埋呢度嗱，我見到超哥 send 好多信息俾我，我唔想聽，唔得閒聽。做緊嘢嗰陣時最憎人煩。嗱，跟住呢個 logo 啦，3粒掣啦，吊帶嚟㗎嚇。咁你見到啲金咧，我唔夠膽話佢係金圈啊，千祈唔好見到金色就成日話俾人聽金圈啊。但係呢個真係有機咯，係啊，因為佢個價錢賣得咁貴。但係你當佢包金圈啊，我唔講。咁呢仲有粒掣啦，呢粒掣就係攞嚟教咩啊？讀下佢啦，我都唔知㗎，教翻針落嚟先。試下邊度喐啊！哦，下低呢個係咩嚟㗎？下低呢個日曆，哦，呢個夠日曆。咦，咁啊，即係又係7753嗰啲 friend。嗱，呢粒咧就係篤呢個日曆嘅。OK，呢個日曆嘅。咁你見到隻錶唔行嘅喎，唔行嘅喎嚇，冇小秒針㗎，講明先。嗱，呢個咧就係12小時 chrono，呢個係30分鐘 chrono。咁小秒針去到邊啊？冇嘅，變咗日曆。咁隻錶係咪唔行啊？撳下咪知咯。拍掣，有聲，行緊啦。停啦。嗱，呢份機芯都千幾2000蚊㗎。Londa 即係 Heavy Londa 呢份機芯啊。龜苓正唔正自己睇。龜苓嗱，如果龜苓針咧，好多陣時咧有啲師兄咧話，喂，呢啲龜苓針歪少少啊，跟住賣俾你嗰人同你講唔緊要啦，同你拆咗佢再裝過咪得咯。誒，呢個係咪花咗定係痕跡嚟㗎？冇花啊，係咪啊？擰得滯啊！頭先以為花咗有幾條痕。嗱，啲先我同你講啦，即係賣家啦，同你講啦，你掹咗佢就裝過就得啦。嗱，所有秒針都可以掹過就裝過，計時秒針千祈唔好信，唔係個個都裝得掂㗎，大師傅先得㗎。我見到好多大師傅裝，我名唔好講啦，費事人哋唔想我講。掹完再裝咧，10個師傅，我諗得3個嘅啫。咁你陸叔梗係得啦，陸叔又唔怕人講啦嚇，陸叔整撈嗰啲整地通拿，你揾佢掹出掹入，唔得嘅佢同你講換支針咯，即係諸如此類啦。咁但係我意思就係話咧，好多咧係唔得嘅，講明先係唔得嘅。佢歪咗就歪咗，你求神拜佛咧，佢歪咗之後咧，下次都歪翻呢個位，咁都叫正常。有啲唔係㗎，有啲今日喺呢度，聽日喺嗰度㗎，即係呢個位鬆咗㗎啦，冇得醫㗎，換針啦，換針仲要對得正喎。而家咧就易啦，嗱，科技真係進步啦，佢有個裝針器咧，整個套嘢咧就俾你定晒位，跟住嗰啲針咧就只可以擺呢個位，係啦，只可以擺呢個位，跟住撳落去裝落去。咁但係都係爭少少嘅，你見啦，即係好似工廠做法嘅啫，佢都唔會100% 啱嘅。如果雙錐就仲麻煩，咁你咩雙錐貴咁多就係咁解啫嘛。即係除咗機械多咗一個模組之外，係連埋裝針呢樣嘢都好難㗎。7750真係一件奇數嚟㗎，我要講一講咧，7750同埋200、900係咪200、900？總之292加基板啦，因為293、294我都唔記佢嗰啲。嗱，呢隻錶咧上手靚到絕嘅，係高級錶嚟嘅，係真係堅寶路華，係靚寶路華。咁我前面賣嗰啲倉底係咪靚？唔係唔靚，但我倉底多啊嘛，呢啲直情你揾都揾唔到啊！呢一隻。寶路華係自己將佢做成中下價啫，其實佢個實力好強嘅，曾經都係3大巨頭。美國錶嗰陣時係勁過瑞士錶噶嘛。好啦，咁我哋唔講呢啲廢話啦，呢啲錶真係玩錶嘅人先會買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覺得我用6000蚊買呢隻錶咧唔值嘅？認真講，你會覺得唔值嘅，因為點解個牌子就唔值？係啦，咁但係你玩錶嘅你就會覺得錶陀嚟嘅啫嘛，一隻乜功能都冇嘅。二手金鋼雕陀都唔知呢個價錢，咁我而家要仔細啲開錶啦，咁就唔會俾你睇住我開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呢隻要小心，開咗呢隻要真係帶住個鏡頭先咪住啦。石英錶都有分噶嘛，呢啲叫機械化石英錶，呢啲叫靚嘅。嗰陣時咧，瑞士咧整一堆嘢出嚟咧，要對抗呢個日本石英錶，咁佢哋。一開始行嘅呢個係一條錯路啊，錯路咧通常先至貴嘅。
佢嘅錯路就係話我要用做機械錶個精神做石英錶。你有啲打磨，你睇下啲佈局啊嗰啲咁嘅嘢，你睇見啲彈弓呢啲位，全部都金屬㗎，石英錶膠㗎嘛，係咪？佢嗰啲撳掣啊，嗰啲反彈啊，嗰啲位咧，唔係嗰啲7T62啊，即係我唔係話嗰隻唔得喎，嗰隻好襟㗎喎。但係我嘅意思話，佢係一條行錯路，佢係用咗做石英做機械錶、機械精神做石英錶。你可以話佢戇居啊，但係你唔可以否認佢俾咗嘅心機喺度。咁鐘錶究竟係鐘錶係戇居嘅藝術嚟㗎嘛？本身就係咪先？係呢幾年啲人炒先至變成一個叫做投資嘅工具啊嘛。因為一開始做錶就係做俾天睇嘅，大佬。而家係做俾市場睇，再落嚟就做俾投資者睇，就係咁樣。OK，咁我撳翻實啦。嗱呢隻咧就咁啦。水晶面，我真係好懷疑呢個係金圈，我真係好懷疑，但佢冇資料啊。咁呢個係咪金皮咧？呢個係連金皮都唔係啦。嗱，大家見一見啦，側邊如果佢側邊見到係鋼嘅，我就會懷疑金皮。如果側邊而家見唔到鋼咧，嘅全金色我都話俾你聽，呢個一定就係鍍金、包金嗰啲 friend。咁但係呢個圈我唔夠膽講啊，就係咁啦。罕有版本咯，你上網查先嚇，你查咗睇下出網上有幾多隻呢隻錶存在緊。成個 Google 我揾到3、4隻嘅啫，係啦。咁更加唔好講本地市場多唔多啊，藏家手入面有幾多啊？如果你玩寶路華嘅，你係值得攞佢嘅，就係咁樣。OK，跟住last呢